有冇話等幾點去環境？係知道咗嗰次就可以快啲收工。李雲thị李雲thị陳奕喬李雲浩小朋友陳奕喬小朋友，歡迎嚟運動員召集區。細佬啱啱最 last 嗰個淘汰賽。Jessie，我住一樣先。交代啲嘢咧，我知 end up 3月先至見到面，3月頭先見到產品。跟住我哋就突然之間同佢講咯，咁話俾佢聽，佢講嘢即係我老公不嬲講嘢都有技巧嘅，